Hello，大家好，我又係 Tom Lee，今日又係香港人講廣東話第二課。第二課我準備咗廣東話裏邊嘅九音六調同埋英文裏邊嘅發音嘅分別，等大家明白廣東話嘅發音同埋英文嘅發音嘅分別啦。咁首先我哋睇下廣東話裏邊嘅九音六調先。我用咗呢個例子，分別就係東、的、翁、東，第一音音平。懂的翁東東懂第二音音上，東的翁東東懂動第三音音去，如此類推。分別我哋就會有六調：東懂動動懂動。我用圓圈代表有音但係冇字嘅。東係由 NG 收尾聲，所以當我哋去到第七、第八同埋第九音，就係音入、中入同埋陽入嘅時候，我哋就會將 NG 嘅尾音變成 K 嘅尾音，所以就會有篤、讀、讀。呢個亦都係有音冇字嘅。再同大家練習一次：東懂動動懂動，篤讀讀。好啦，我哋認識咗九音六調之後，我哋睇下英文嘅發音同埋廣東話嘅發音有啲乜嘢分別。英文字呢就由 A 至 Z 去組成嘅，我哋分別有嘅母音係 A、E、I、O、U， 而子音係有 B、C、D， 如此類推去到 Z 嘅。有一個好特別嘅，我哋叫做半子音或者半母音，就係 Y。Y 有啲情況之下，我哋作為子音去用嘅，例如 BY 我哋讀做 by，Y 喺呢一度嚟講係發 I 音嘅 by，如此類推。如果有啲情況之下，我哋 Y 係會作為子音嘅，例如 BOY boy， 呢個 Y 係作為子音之用，而 O 先至係呢個字嘅母音嘅，如此類推。我哋可以睇到英文嘅發音係由英文字母拼成，例如 Hello 我哋就會讀 Hello。 England 我哋就會 ENG England， 我哋可以拼翻個音出嚟。雖然英文嘅拼音唔係太簡單，但係起碼你見到嘅字我哋有機會拼得翻。但係中文字你見到嘅字你都未必識拼，因為我哋嘅中文字唔係由音標所組成，係一個象形嘅文字。但係我哋要研究佢嘅發音，尤其是係廣東話，我哋點樣去研究呢？我哋就會將佢用英文字當係佢嘅發音嘅原本。下邊我就將廣東話嘅發音分成聲母同埋韻母。聲母就等於我哋英文裏邊嘅子音，我哋聲母有 GW、GW、G、G、D、D、B、B。另外韻母就係等於英文裏邊嘅母音，廣東話嘅韻母相當之多，我哋就用英文字母作為佢個韻母，例如 AA 我哋讀 R 音。AAU 我哋讀 R 音，如此類推。咁我哋睇睇以下我哋點樣去發音。首先我攞咗 GW 同埋 G 作為例子，喺呢一個課堂裏邊同大家熟習呢兩個廣東話嘅發音。喺外國人甚至乎講開普通話嘅中國人，當佢發呢兩個音嘅時候係未必發得準嘅，有啲香港人亦都發唔準呢兩個音。首先我哋研究嘅就係 GW 掛，我攞咗 GW 呢一個聲母同其他嘅韻母一齊去組合一啲嘅字，同大家分析下啦。掛啊瓜瓜田李下，掛啊瓜瓜寡掛掛寡掛。當我哋發到個音之後，我哋就會將佢六個調順序咁拼出嚟。呢一度就係一個好好嘅例子。瓜寡掛，寡寡掛，瓜係瓜田，寡係寡婦，掛係掛住，
呱呱呱係有音冇字，但係如果我哋由㗎就變咗家，就唔係呱啦。咁我哋千祈冇讀呱停，我哋應該讀家庭，係冇咗個 W 嗰個音，嗰個音係好似英文裏邊嘅 G 音。家假係家庭，假係假設，家係價錢，價就係有啲香港人講係㗎，咁嗰個價根本係冇呢個字，我哋慢慢創呢個字，因為我哋有音，我哋就創咗個字出嚟。咁呢個就係我哋廣東話裏邊嘅特別之處。我哋有咗音之後，創個字出嚟，等我哋可以寫到將佢傳承落去，我哋就會有家假價，再同大家練習一次，呱呱呱，呱呱呱，家假價，AAI 我哋讀 I 音，所以有乖乖乖乖乖巧拐帶怪獸怪，亦都係有音冇字嘅。但係如果係 G 街道解釋界限界，亦都係有音冇字嘅。憑呢個邏輯，大家就開始明白 GW 同埋 G 嘅分別，係咪？我哋再繼續一啲嘅例子，等大家更加去熟悉啦。AAU 我哋讀 R 音，搞，你會發覺全部有音，但係冇字嘅。交通就唔同啦，交就唔係交通，係交通，交通搞清楚，教授教就係有音亦都冇字啦。跟住落嚟呢幾組嘅韻母，大家要留意一下。呢幾組嘅韻母就會令到嗰個廣東話嘅字係有9個聲音，而上高嗰啲嘅韻母，廣東話嘅字只係有6調，係冇9聲嘅。下低呢幾個韻母就有啦。其中一個韻母就係 AAM， 我哋讀啱，啱關，但係嘅話就係啱監視減刑鑑別減有音冇字。但係當我哋有 M 收尾嘅時候，第7、第8、第9聲，亦即係陰入、中入同埋陽入聲，我哋會將個 M 變成個 P， 我哋就會讀做噏音，呱，夾，咁夾就係夾板，亦即係有音，亦都有字嘅。跟住落嚟就係 N 收尾嘅字 ，AAN 我哋讀啱，關心，管有音冇字，關聲，關有音冇字，間奸臣簡單間官間有音冇字嘅。因為我哋呢個係由 N 收尾，第7、第8、第9音就會係將 N 變成 T， 我哋就會讀做刮，咁就會有刮就刮痧啦，但係刮同埋刮係有音冇字嘅。隔咧就係隔入，即係傳入咁嘅意思，咁我哋就會有隔，但係隔同埋隔係有音而冇字嘅。記住 N 收尾嘅音，我哋喺第7、第8、第9音就會變成 T 收尾， M 收尾嘅音喺第7、第8同埋第9音係變成 P 收尾嘅。跟住另外一組 AANG 係逛，好多時候我哋講心肌梗塞，其實唔應該嘅，心肌梗塞先至啱嘅。跟住嘅話就係耕種
揀更更亭，更亭嘅意思就係話南轅北轍，更亭之意。更同埋亭係兩樣嘢嚟嘅，更係一條好細嘅路，亭係一個好大嘅庭園，所以更同埋亭相差好大，就係愛嚟形容兩件事非常之大嘅分別，南轅北轍啦，更亭之意咁解啦。如果係 ng 收尾，我哋就會變成 k 收尾，就變成啦，呱呱呱呱呱，呱耳光即係冚一巴咁解，呱呱呱 aak 革生革命咁嘅意思啦。嗱，根據咗呢個例子，大家就開始明白九音六調嘅。如果個韻母嘅收音唔係 m 唔係 n 亦都唔係 ng 嘅話呢，嗰個廣東話嘅字只係有6個調而冇9個聲嘅。如果係由 m 收音、n 收音或者係 ng 收音，嗰個廣東話嘅字係有第7、第8同埋第9音，但係第7同第8、第9音係會將由 m 變成 p、n 變成 t 同埋 ng 變成 k 啦。俾個例子大家玩下，如果大家有一個字就係因字，大家試下將個因字嘅9音6調讀晒出嚟，俾5秒鐘時間大家諗下。3、2、1，就係因引印、人引印、一日日。跟住大家可以試下玩唔同嘅字，例如你求其攞一個字，估字。大家試下拼佢個音出嚟啦，就係咕咕咕咕咕咕，好明顯咕唔係 m 收尾、n 收尾或者係 ng 收尾，所以只係有6個調，就係咕咕咕咕咕咕啦。上完呢個課堂，大家試下將一個中文字將佢6個調同埋9個音，如果係有嘅話，拼晒出嚟。係好好玩嘅，大家試下呢個練習啦。如果大家中意我呢個 video，繼續收聽我呢一輯嘅香港人講廣東話啦。Adios, hasta la vista。